傾出一講理，有着白種，似是未告終。萬物之中，一雙眼似是看懂，暗裏情作弄，情在眼前，少了懷疑，美麗往昔再浮現，人事串連，天網內痕跡可見，天理日後告知，法外看是對是錯，公理將透視結果變為禍，抹去罪狀未去罪過，終有天背負太多，留痕難躲。油麻地廟街見到個馬夫，我見到個手度好似拎住袋磚。我而家過嚟啊，你小心啲。哎呀！你冇嘢嘛？Madam，你唔怪得我嘅。夜媽媽有條友跟住我，條友鬼鬼祟祟喎，我點知係咪老笠㗎？咁我見到佢，梗係揼佢㗎啦。而家咪打賊都犯法先。人哋咁斯文，你都當佢係賊？賊有樣睇㗎。你哋啊，夠將我好人當賊辦啦。如果你係好人好姐嘅，使乜差人叫你？佢真係走啊！你擺明就係身有屎作賊心虛。唔好屈得屈啦！嗱，Madam，我啊見你又唔係着軍裝，又揸住支槍喎，我點知你哋係咪夾埋嗰條友啊？雌雄大盜想打我劫㗎？咁我見到你啊，梗係走㗎啦！而家咪走啊，都有罪先。走咧就唔犯法，但用磚定死人咧就好大罪。Madam， 法政部頭先 call 翻嚟話結果係 match 㗎。頭先 Doctor 姑話你揾嚿磚襲擊佢，而現場又冇收到工程，咁即係話現場嗰嚿磚係你自己帶嚟嘅。而我哋又驗過嗰嚿磚同8月19號油麻地志明大廈高空掟磚殺人案嗰嚿磚完全一模一樣。咁即係話我哋絕對有權懷疑你同單兇案有關。喂，你唔好亂咁砌生豬肉喎！周圍嗰啲磚啊都一模一樣㗎啦。我見嗰啲磚冇人要，諗住拎翻屋企補個廚房嗰個做啫嘛。你咁就想話屈我掟死人啊？你邊隻眼見到啊？有冇證據啊？嚇！好簡單啫，只要我哋驗一驗你指模，再比對翻上次掟磚殺人案嗰嚿磚嘅指模，咪知道你係咪咯？乜磚可以驗到指模嘅咩？咁你咪驗咯嚇！乜你唔知我哋警方好多嘢都驗到嘅咩？阿嬸，攞佢口腔細胞組織做 DNA 測試，然之後 send 到法政部。邊度？阿耀 ，Madam， 有人嚟保釋何耀光。大佬啊！唔使驚，有我喺度，冇人會蝦你嘅。啊，Madam係嘛？我想保釋佢喎，幾多錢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懷疑何耀光同一單高空掟磚殺人案有關，要扣留佢協助調查，唔俾保釋。都唔知你哋有冇搞錯㗎？周街求其捉個人翻嚟，又話佢掟磚掟死人，離晒譜啊！咁老實講啦，到底要搞幾耐呢單嘢？你最好就唔好喺度手指指。警方懷疑得佢就有權扣留佢48小時。48小時係嘛？好，2日後我翻嚟接你。大佬放心啊，我行得正企得正，呢班差佬咧錯我唔入嘅。石仔，帶辦手續。行啦，行咯。通伯。嚇！唔好意思啊，頭先捉賊撞到你，你冇嘢嘛？冇嘢，頭先係俾個賊撞到啲啫嘛，唔關你啲事㗎。你都捉賊好啊，啱㗎嚇。醫生，通伯冇咩事啊嘛？我咩得啦？佢隻右眼咧，只不過係皮外傷，咁佢冇乜大礙嘅。但係佢隻左眼咧就有少少問題啊，我諗應該係白內障。嗱，伯，而家俾張紙你，翻嚟睇眼科啊！哦。大哥。點啊？你手冇嘢啊嘛？我冇乜事，不過頭先醫生話我撞到個頭，所以留院觀察一陣啫。而家冇事。點啊，148？你隻眼冇嘢啊嘛？我講眼。佢右眼就冇乜事，不過左眼醫生話有白內障。通伯啊，你記得翻去通知阿添 Sir 啊。哦。係咪即係對你一啲關心都冇㗎？你讚有事佢又唔知，入咗院佢又唔理。我本來都諗住打電話俾佢。唔好啊！千祈唔好打電話俾阿婆啊！佢
佢工作好忙啊，我唔想阻住佢啊。不如咁，我自己搭的士翻去得㗎啦。空白啊，話晒佢都係你個仔嚟㗎。咁啊，我有車，等我送一齊吧。唔好啦，唔好麻煩你。唔緊要，客氣啦。空白仲話要自己翻屋企啊！佢嗰棟樓啊，啲樓梯又殘，燈又暗，我哋都爭啲仆親啦，何況佢有白內障。但係舊樓係咁嘅喎。咁添 Sir 冇㗎，唔知㗎，做咩唔幫佢搬？雖然我唔知咩原因啊，我真係覺得添 Sir 有啲問題。係，我同佢做過幾單 case，我覺得學歷好好，辦事能力又高，但係如果佢唔孝順，幾叻都冇用㗎。唔講啦，我真係唔知佢哋兩個係兩仔爺添。我同佢相處咗咁多年，我可以好肯定話俾你聽，佢絕對唔係啲咁嘅人。佢哋兩父子嘅嘢，我哋點會知啊？我哋外人亦都唔方便問。咁又係，不過話時話，真係要多謝你，全靠你幫忙，我先可以捉到個頂磚狂徒。你今次報啲料真係冇錯喎。如果你要多謝我嘅話咧，我諗你要多謝埋阿 Mon。如果唔係我見到佢同個馬夫一齊嘅話，我又唔會打俾你。不過佢又幾得意嘅喎，高 M 妹對你咁差嘅，仲要對佢咁好嘅，更何況爭啲屈你非禮喎。一言難盡。你又想講話我係外人，唔方便過問你？啊！你個人真係好性急嘅喎，我都未講完。我想同你講，其實咧講出嚟一筆報咁長嘅，我驚你唔敢聽啫。你講啊！揾個地方坐低再講你聽啦。你好似好熟呢頭咁嘅。我細個嗰陣跟個大佬喺呢頭行㗎。跟大佬？呢個紋身咪就係以前紋落嘅咯。以前覺得紋咗佢之後好型㗎，講句説話又大聲啲，連夾嚿餸都可以大嚿啲。不過講開又講啦，如果我冇改過，繼續喺度咧做古惑仔嘅話咧，我睇可能俾人劈死咗都未定。唔係好似而家咁咧，我劏人係瞓喺度俾人劏翻轉頭。不過話時話，你而家又係法醫，得閒又幫啲夜青，簡直一個傑青咁啦。唔講話你以前跟個大佬，真係唔會知邊個令你改變咁大啊？我家姐，咪即係添 Sir 老婆。好細個嘅時候，阿爸阿媽已經死咗，我同家姐都係孤兒院大。我家姐好聰明，讀書又叻，我同佢就啱啱相反。我又反叛，讀書又唔叻，仲入埋黑社會添。但我家姐從來冇放棄過我，可以連自己條命都唔要，但都要拉我翻轉頭。聽你咁講，你家姐對你真係好好。不過可惜啊，有一次交通意外裏邊癱咗，而家仲有埋 cancer。其實我而家做夜青，一嚟可以幫到一啲有問題嘅後生仔，二嚟又可以還我家姐呢個心願。雖然個過程真係好辛苦，唔知道幾時先有收穫，但係點都好啦，始終都有人播種㗎嘛。照你咁講，你都細個橙啊？點解冇人執嘅？唔通你係籮底橙？我係籮底橙，你就借㗎啦。咩借啊？一碌埋淨嘅借咯。你講得出？啊，一碌未埋淨嘅借啊！飲得橙。咦喂，雖然味精多咗，但係幾味喎。再飲多2碗你煲嘅愛心湯，味咩味精我都唔驚咯。使乜講？係啊，點解最近阿 John 啊好似冇寄郵包嚟嘅？佢以後都唔會再寄嘢嚟㗎啦。乜莊哥翻咗嚟香港咩？佢翻唔翻嚟以後都同我無關。你唔係散咗啊嘛？散咗咪散咗咯。散咗仲咁開心，嗱一係死撐，一係揾到新 target。我使死撐。咁咪揾到新 target 咯。多謝啊你。識得講笑真係冇事啦，唉，俾你嚇得我啊！阿爸，我大個女㗎啦，唔使再擔心我。你擔心下你哋啦，我幫你 book 咗時間做 body check 啦。咁快又 check？我 mark 低晒唔會錯㗎喎，我唔似個老細添 Sir 咁不孝。咩不孝啊？唔係話講人是非，我係講事實。你添 Sir 成日表面上對人好好，好有禮貌，但係自己個老豆有病，佢都不聞不問啊！喂，親人嚟㗎。唔係喎，我聽人講佢對佢老婆好好㗎喎。你親眼見到咩？咁又唔係，我淨係聽人講嘅啫。你就聽人講，但我就親眼見到佢有幾唔義啊！依件事啊，你嘅法政部同事同我啲夥計可以做證㗎。總之一句講晒，佢係偽君子嚟㗎。我上房揾唔到你，原來你嚟咗呢度。喂佩，阿添送你落嚟曬太陽㗎？係啊，頭先啱做完化療咧，覺得個口好乾啊，所以叫阿添買啲嘢俾我飲。
做化療咧要好堅定嘅意志同埋好平靜嘅心情㗎。嗱，我買咗個 CD 俾你啊。咁呢一隻 CD 裏邊嘅歌咧可以舒緩你心情，咁對於化療好有幫助㗎。呢個係口琴演奏曲嚟嘅喎，有冇嗰隻劉冰耀舞曲啊？梗係有啦！嗰陣時我哋用呢隻歌參加比賽㗎嘛。我記得細個嗰陣時咧，啲同學知道我係孤兒之後，個都唔肯同我玩，當我怪物咁。就係得你一個人同我玩，又鼓勵我，仲嗌埋我一齊去學口琴添。我哋做時時一齊參加比賽，係一定一齊參加。除咗有一次我病咗啦。哇！嗰次我幾驚啊！好彩咧，你嗌咗阿添嚟代替你鼓勵我咋。就係咁樣，你同阿添就識咗。喂，咁得閒落嚟陪出嚟傾偈啊？添啊，佩佩啱寫 CD 俾我啊。係咩 CD 啊？口琴演奏曲，多謝晒喎。我知你樣樣都叻，咁不過音樂肯定唔及我同阿 Charlie，咁所以買 CD 嘅嘢梗係等我嚟㗎啦。哇！你兩個咁夾嘅，會唔會遲啲夾埋嚟對付我㗎？好彩我都唔弱，知道老婆口乾咧，就識得走去買飲品嚟等老婆潤潤個喉嚨。嚟，慢慢飲。點啊？好冇啲啊？個口仲有冇咁苦啊？好啲啦，不過咧覺得個口仲有啲寡。如果有埋 tiramisu 食就好啦。仲一定要係指蘭餅店嗰啲啊嘛。佩佩你話邊有病人咁為食嘅？飲多啖啊！林醫生，黃小姐，咩事啊？多謝你教我哋要盡量完成爹哋嘅心願。我終於都勸服咗大哥同佢和解，爹哋佢許得我安詳。呢啲係我哋做善終服務嘅目的嚟㗎嘛。我哋都係希望家屬同埋病人開心。我聽你講過，你好中意《震翼高飛》呢套話劇，呢度有2張飛，希望你唔好嫌棄啊！點會咧？我好中意睇呢套劇㗎。星期日我啱啱喺新加坡開完會翻嚟喎，趕到喎。不過冇人陪我去啊，1張飛夠㗎啦。啊，佩佩啊，呢套劇咧啲飛咁難得，不如你同埋阿添一齊去睇啊！我去？其實我都好想睇套劇啊，但係我去唔到。你帶我睇啊，睇完翻嚟話翻劇情俾我聽咪得咯，好唔好？好唔好啊？嚟啊！好啦。好啦。添 Sir 咩？就揾你啊？添 Sir。坐喺咩度？咁初檔啊？揾個咩事啊？冇。上次掟磚散案嗰嚿磚上面嘅指模就揾唔到一積犯，但我想睇睇今次何耀光襲擊 Doctor Good 嗰嚿磚上面嘅指模，同上次散案嗰嚿磚上面嘅指模係咪一樣？因為就係夠48小時，如果夠料嘅話，我就可以落案起訴何耀光。呢一嚿咧就係何耀光掟嘅磚，呢一嚿咧就係掟死人嘅磚頭，但係兩嚿磚頭嘅指紋咧係完全唔吻合嘅。我 check 過何耀光，佢8月19號完全俾唔到不在場證據我哋。我亦都上過佢屋企，佢屋企個灶頭完全唔需要補，佢根本解釋唔到點解拎住嚿磚周街行。種種跡象講俾我聽，佢同單掟磚殺案有關。我解釋唔到點解會有呢啲巧合，我只係知道查案唔可以單憑直覺，要跟證據走。我諗添 Sir 你誤會咗直覺嘅意思。我嘅直覺係由個人嘅知識同埋經驗去累積翻嚟，並唔係斷估。少爺直覺話俾我聽，你唔中意你阿爸，而證據都顯示到你知道你阿爸有白內障，你都冇關心過佢，咁即係直覺唔係完全唔可靠啊！呢啲係我嘅私事，我嘅事自己識得處理。呢一嚿咧就係8月19號掟死人嘅磚頭，但係磚頭上面只係得4隻手指嘅指紋。我懷疑個兇徒係一個斷咗食指嘅人。咁即係話佢可能係斷咗食指，又有可能係故意用4隻手指拎一嚿磚嚟誤導我哋。呢啲係你嘅工作，咁就要睇下你嘅直覺幫唔幫到你。另外，我想再 check 一 check 喺掟磚殺案現場揾到嗰個煙頭嘅口沫嘅 DNA， 同何耀光嘅 DNA 係咪一樣？可能因為咁，我都會夠料錯到佢。個樣本我哋已經化驗緊，晏啲我會過去你哋西九龍總部教你啲同事一啲現場採證嘅技巧，到時我順便攞埋個 report 俾你。唔該。唔使。有嚟就嚟，報室兄弟。咩頭？放啲人未啊？仲有10分鐘先到48小時，嗰邊坐下。你哋啊，有證據啊，一早落咗案啦。冇證據係放人，係咪玩嘢先？信唔信我查你哋啊？你講夠未啊？你聽唔到咩同埋未夠鐘放人咩？你中意就坐喺度等，唔中意就走。好，睇下你哋玩得幾耐。
喂，未得啊！有啲人喺度玩嘢，唔肯放黑仔要啊！咩度？我嚟錯。唔該晒。個八婆死好命，大難不死。睇下佢幾時死啊？驚咩啊？48個鐘之後，佢哋保證佢係要放人㗎啦。你睇下，我律師告到佢哋飛起啊！總之你就快啲揾定地方，咩度？開定茶。我有啲嘢想同你傾啊，不如揾間靜啲嘅房，俾嗰位先生慢慢講電話，好唔好啊3號房啊，3號房靜啲。喂，石仔啊，咁就講住。第一個先生係3號房。轉頭再打俾你。佢走得我會通知你㗎啦。嗱，你哋出糧啊，都係我哋納稅人俾錢嘅，咁啊服務態度差唔多。呢邊啦。你哋問，你呢啲人做咩咁客氣啫？叫人走咗佢咯。嚇！你聽唔到頭先佢講個死八婆大難不死咩？我諗而家最憎嘅八婆應該係我啦。但係上次俾磚掟嗰件事，報紙係冇埋過，佢點會知啊？咁但係要佢去3號房又點解啊？喂，乜鬼嘢房嚟？一格信號都冇嘅。喂，傻強啊，你哋喺路地方等我。OK， 好啦。啊，好啦，喂，而家點啊？喂，你做咩啊？呢啲係差館嘅財物，唔關你事。唔係啊嘛，喂，你帶咗我嚟呢個房嚇，手提電話冇信號，喂，咁又冇信號，而家電話又攞埋，咁即係點啊？咩頭？夠晒鐘，走得未？仲等咩？喂，唔該晒，麻煩請 send 埋 report 過嚟。就得啦。嗱，睇下，足足過晒48個小時啦，到底而家放唔放人？喂，嗱，我真係 report 你哋嘅喎，唔好當我唔識法律啦。你識法律就最好啦。好多謝你同警方合作，早啲講出嚟咪好咯。係啦，好彩有你幫手啫，唔係咩鄧真係有排查。點解？走得未啊？佢係走得，不過你未。點解啊？李有權先生，我哋懷疑你同8月19號油麻地志平大廈掟磚導致有人死亡案有關。哦，你出賣我啊！你而家咪當你自己冇份啊，入晒我數啊！喂，我冇啊！佢係冇，出賣你嘅係你嘅手指。頭先我見你食指傷咗，要戴指套，令我諗起掟死嗰個磚上面淨係得4隻指模，所以揾咗指模科嘅同事喺台頭嘅電話套取咗你嘅指模，比對之下證實咗磚上面嘅指模同佢完全吻合，估唔到掟死人嗰個係你。啊，係咯，咁而家真係唔關我事啦，咁我走先啦。你想揾嘢㗎？你就揾掟磚㗎？放心，喂，你而家冇亂咁講喎，你唔係想拖我落水係嘛？一個人衰好啦，想我一個人孭起晒啊？好難啊！嚇，想當日啊，如果唔係你話咩掟磚好玩啊，我會走去掟磚。嗱，阿 Sir，當日掟死人嗰日啊，佢都喺現場嘅。冇證冇據，唔好亂咁屈喎。阿 Madam 都話磚頭嗰度係有你嗰啲指紋啊，唔關我事㗎。我係警方，梗係唔會亂咁屈人，要講證據㗎。我哋驗過喺掟磚現場執翻嚟嘅煙頭，上面嘅 DNA 同何耀光係完全吻合，由此可以證明你曾經去過案發現場。你話何耀光去掟磚，案發當日都在場，咁你真係人證啦。人證物證都一齊，咁何生冇嘢好講嘅啩？但我咪癲㗎，好玩玩仔掟磚，仲掟死人，人哋對佢有仇啊？佢就同我冇仇，不過你哋同我有仇啫。我以前做馬夫做得幾好啊，啲女又肯搏，啲生意多到啊做唔晒啊。咧，所以咪揾埋呢個死撚仔幫手咯。結果你一聲話要掃黃，就趕盡殺絕，掃到我哋冇啖好食。咁嬲起上嚟咯，諗住報仇咯。啊，咩同你以前都係掃黃噶，你仲掃過我添，我認得你啊。咁即係揾磚掟我嘅係佢哋做啊？橫掂都走唔甩咯，怕咩型啊？就係因為你哋啲差佬啊，一掃夜掃啊，搞到我哋成條街啲燈啊熄晒，而家冇飯食，冇工開啊！你哋係咪想我死啊？既然你要初一啊嘛，我哋咪做15咯，咪諗住齊齊掟磚報仇，俾啲嘢你差佬做啊！我哋冇整死你啊，而家係你掟死人啊！你兩個有手有腳正經嘢唔做，真係做埋晒啲犯法嘢。第時你兩個喺監獄即騰攬整路牌啊，包你有工開有飯食啊！掟死人咁大件事，你兩個有排坐㗎，有乜唔妥嘅一面拆掂佢咯。
我買咗部腳底按摩器俾你啊！你成日行樓梯咧，呢部按摩器係最啱你用嘅。嗱，我放喺度先嚇。點係啊？你真係有心啦！阿心快啲坐低，我斟啲水俾你飲啦！你快啲。係啊，你坐低，你聽我講，你坐低先。坐低啦！我嚟探你啊，點會你斟嘢俾我飲咧都唔啱嘅？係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姐夫同我講啊，佢話因為有我睇住你咧，佢先放心㗎咋。佢真係咁講啊？啲麵我幫你放好咗啦。另外咧，個雪櫃入邊啲我幫你執好晒，換咗新鮮嘢落去啦。點解又遲呢一步嘅咧？英石伯啊，我有個同學咧做眼科醫生㗎。我幫你問過啦，如果你公立醫院排期嘅話咧，可能要等好耐嘅。不如你打俾佢，叫佢幫你做手術啦。伯啊，嗰啲咩唔舒服咪打俾佢咯。啲後生仔得閒冇嘢做，要你點下先安樂㗎。係啊，你唔點我唔開心㗎。嗱，我寫低我電話俾你。你想點我嘅時候咧，你就隨時打俾我。喂，咩理由？點解我樣樣都遲呢一步嘅咧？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唔係嘅話，換燈膽你都做埋嘅，即係啲人唔知咧，一定以為你係想追阿甄世達。我關心老人家咋，你要講嘢。我喐手喐腳啊，一跌咗落砸親你啊！好彩我練過功夫仔啫。你兩個啊真係好急喎，一個咪中有我補牙，一個咪按摩器，仲識得氹老人家開心喎。有你哋兩個喺呢度啊，你間屋企啊閃得好熱鬧，好開心啊！好熱鬧，好開心啊！係啊！我驚你嫌我哋嘈啊！點會啦，傻仔！係話心啊，一陣間你去唔去探你家姐啊？梗係去啦！我想得個順風車得唔得啦？得，但我車攞咗去 check 啊，不如咁啊，我同你搭的士去啊！都好啊！不如我送你哋啊，橫掂我放假冇嘢做。都好嗬。係啊。咁有冇興趣一齊探下我家姐？好啊，順便去車文通買翻嚟啊嘛。Thank you。家嫂啊！老爺，睇下邊個嚟咗啊？家姐，我帶咗個朋友嚟探你啊！我家姐 Charlie。你好 Charlie，我係小柔。小柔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起唔到身招呼你添。唔使客氣啊，不如我幫你升高張床啊。好啊好啊，小柔啊，我好開心見到你啊！阿 Sam 佢咧好少帶女仔嚟探我㗎。咩啊？咁細明咧，細明唔係女仔啊？小友點同咧？小嘢係好難嘅好女仔嚟㗎，佢就幫笨㗎，出差咧就係講啊，佢仲好關心老人家。啊，小柔啊，你介唔介意我問下你屋企仲有啲咩人啊？哦，我做過爸爸同細佬，我細佬都係法政部度做嘅。哇，兩姐弟都好叻啊！其實夠啦，家姐，你唔係想殘家站啊？冇啦，我都係都介紹過另外一個女仔俾你識。咩女仔啊？細明啊，佢囡囡滿月啊，你睇佢兩個笑得幾甜。細明話：如果當年唔係你點醒佢嘅話咧，佢就唔會有今日。所以佢決定將個囡囡嘅名改埋同你一樣，叫瑤瑤。啊，你個咁中意用我名嘅？個，即係估猜你個名改成你家姐 Charlie 啊？如果冇我家姐嘅話，根本上唔會有今日嘅我。而且我家姐個名改得咁好聽，我唔改咪嘥咗。咁梗係啦 ，Charlie 做記者好有意思嘅。你夠有意思啦，小柔，隨個安良啊！冇理啊，阿生，小柔係好女仔嚟㗎，邊個娶到佢都有福啊！記住，男人最緊要娶個好老婆，總有幫得手嘅啫。係啊，娶老婆咧最緊要幫得手。江仔，Jeff 問你要個碗砌咗成4個鐘啊，攞到上面嘅抹 DNA 未喎？差唔多噶啦。喂，唔好你戴翻口罩先。Jack，班大排檔受曬案啲證物驗成點？哦，其他證物都搞掂曬㗎啦，係揸江仔砌緊隻碗啫。江仔咧？啱啦，江仔，添 Sir 揾你。江仔，攞唔攞到 DNA？ Sorry， 添 Sir， 攞唔到。嗰隻碗係個疑犯飲完湯之後先打爛㗎喎，碗上面應該有個疑犯啲口沫㗎，點解攞唔到啊？我頭先唔小心打咗一次，
染污咗啲證物 ，sorry 啊，添 Sir。你講咩話？唔好意思啊，添 Sir， 唔關江仔事㗎，係我打乞嗤㗎。江仔，你點可以俾呢啲事發生㗎？你入嚟法政部做咗幾耐？你自己話足足2年啦。你唔好話俾我聽喺實驗室裏面要小心啲乜嘢，你都唔知。呢啲好基本㗎咋。總之今次點講都好，係你唔啱。添 Sir， 家姐，我冇聽錯嘛？照你平時所講，所有嘢跟證據走嘅話，你嗰位同事已經認咗係佢嘅錯，點解仲要鬧我細路？Madam， 有時啲嘢唔係啱同錯咁簡單嘅。丁丁係有疏忽，但係江仔係佢師兄，就有責任要教佢。江仔應該知道污染咗啲證物後果會有幾嚴重，分分鐘可以令個疑犯脫罪。好彩今次有其他有力嘅證據啫。我唔覺得我咁樣教訓江仔有咩唔妥。添 Sir， 你做法證唔夠叻，你講嘢叻啲，完全都係歪理嚟嘅。係江仔係個下屬，你點樣教佢我管唔到，我完全唔認同咯。咁唔知 Madam 上嚟法政部有咩貴幹？原本上嚟想多謝你上次幫我手，我先可以破到單訂專案，但我決定收翻。1.1，江仔食飯。sorry 啊，添 Sir。係。平時見親你都着住醫生袍，今日着得咁靚，爭啲唔認得你添。你係讚我定係彈我先？你話？彈啦。喂，點啊？冇嘢啊嘛？有冇扭親啊？哇，好少着高踭鞋啊！我真係唔得。今晚可唔可以借隻手臂俾我借力啊？唔緊要，最緊要有借有還啫。不過高踭鞋呢樣嘢梗係男人發明㗎啦。你又知？你話唔係咩？佢除咗可以令女仔行得靚啲之外，仲可以名正言順咁借隻手臂俾個女仔翹住，俾佢依賴住噃。如果我真係揾到一個可以依賴嘅男人，我又係着高踭鞋都唔怕。我講笑嘅啫喎，你當我講真㗎？我梗係知你講笑啦！一陣間你俾心機啲睇劇啊，翻去咧要講晒俾 Charlie 聽㗎。放心啦，呢樣我冇問題噃。玩咩即興啊？冇飛賣啦！唔緊要啦，今次睇唔到咪下次睇咯，冇所謂㗎。喂，不如落高升吧，我聽佢哋講話今晚好似有個咩抱抱之夜喎，可能仲好玩都未定啦。鬼俾你抱啊！乜你啲思想咁 open 㗎？都唔係攬攬抱抱個抱，係番間抱個抱啫。又話你姐夫對家姐好好嘅。哦，佢係我姐夫同我家姐嘅好朋友嚟㗎，佢叫林佩佩啊嘛，冇嘢啊，普通社交活動嚟啫嘛。佢個妹喺法政部度做㗎，你細佬可能識都未定㗎喎。原來佢就係林丁丁個家姐，咁唔怪之得丁丁做錯嘢，你姐夫就係立江仔㗎。原來唔係我細佬做嘢唔得，係佢姐夫有私心啫。呢度知道好多嘢咁喎。我知幾多就唔重要，最重要嘅家姐知唔知 ？Brandy， 做咩唔飲水啊？丁丁，家姐，哇，你做得好靚啊！上歡樂滿東華嚇？咩啊？我去睇話劇咋？你啱啱車新嗰波翻嚟啫喎，咁快就睇話劇？做女主角啊？男主角係邊個啊？咩男主角啫？我同阿添去睇啫嘛。哦，原來同添 Sir 行街街，你哋兩個唔係舊情復熾啫？咩啫？咁啱有2張飛咋？不過阿添真係冇變啊，同以前一樣，都係咁博學咁得意，仲好 gentleman 添。同佢一齊啊，真係好開心。我頭先除咗噏下嘅咋，唔係真係俾我估中咗係嘛？雖然你兩個之前係拍過拖嘅，不過而家人哋有老婆啦，你咁樣做係唔啱㗎。感情嘅嘢真係好難講啊！我未翻嚟之前，我真係以為自己可以放低同阿添嘅感情，但係相處咗之後，先發覺原來嗰啲感覺仲喺度。你唔好嚇我啦！咁添 Sir 點樣諗啊？佢係咪同你一樣都有 feel 啊？我講下咋，我仲記得 Charlie 係添嘅太太。佢有我好朋友，你放心啦。喂，你信唔信家姐啊？雖然佢講嘢講到好理性啊，不過女人係最感性嘅動物嚟㗎嘛，我就唔信佢啦。你咧？
你真係病到成隻狗咁喎嚇！家姐啊 ，Randy 今日攰賴賴咁啊！佢平時唔睬人都慣㗎啦，但係今日佢連最中意食嘅肉眼扒都唔肯食啊！我驚佢有啲唔妥啊！得啦，我聽日帶佢去睇獸醫啦嚇。嗯。你睇頂帽幾鮮色，戴咗啊個人都精神啲㗎。我一見到頂帽就知道好啱你㗎啦。我今日係咪甩咗好多頭髮啊？做化療嘅人啊，梗係會甩頭髮㗎啦，遲啲就唔會㗎啦。好翻嗰陣時咪生翻晒出嚟咯。我覺得做化療好辛苦，有時我又諗，我唔想再撐落去咯。高太啊，你千祈唔好咁諗啊！好人有好報啊嘛。早輪我個女同女婿搞到話要離婚，都係全靠你啊！介紹啲社工同事幫手。咁佢哋而家點啊？問題解決未啊？咪又是糖黐豆咯。高太啊，你個人咁好心，又肯幫人，個天會知道嘅。你一定要撐住啊！啊，講啲開心嘅嘢俾你聽啊！七叔佢食咗中藥咧，個病有起色啊，所以你千祈唔好打退堂鼓啊！何況仲有添 Sir 支持你咧，你都唔想佢孤零零一個人㗎。如果走咗，佢一個人一定會好寂寞。咁咪係咯。啊，玉姐啊，我想打個電話啊。打電話揾添 Sir 啊？我想揾我細佬。貝貝，阿 Sam， 咁好嚟探我啊？坐。聽家姐講話，你今次翻嚟主要係想搞個 course 俾啲醫護人員喎，係嘛？係啊。諗住留幾耐啊？3個月到啦。咁就好啦。以前跟家姐出嚟玩咧，就次次都係你請食飯。今次無論如何走之前要俾我請食飯。好啊，約個時間咯。OK， 啊係啊，家姐同我交俾你。咩嚟㗎？唔知喎。哦，我記得啦。嗰時我同 Charlie 一齊讀書嘅時候咧，如果見到啱對方嘅嘢，都會買俾對方㗎。咁可能係家姐之前買落㗎啦。估唔到呢10年嘅轉變會咁大 ，Charlie 會有個咁嘅遭遇。但係點都好啦，我同你哋一樣，都希望佢快啲好返，希望佢開心。Thank you。好啦，我都唔阻你做嘢，遲啲同你食飯。嗯，拜拜。Timothy， 3個人嘅戀愛實在太辛苦啦。見到你而家同 Charlie 一齊咁開心，我有諗過放手，但係我放唔低啊，因為我仲好愛你。我同 Charlie， 你到底會揀邊個？我買咗今晚去美國嘅機票，希望會喺上機之前見到你。呢封信我10年前寫俾阿 Tim 㗎，點解會喺度嘅？佢俾你㗎？唔係，阿 Tim 佢根本唔知道有呢一封信。佢唔知？我記得嗰一日，我上到阿 Tim 屋企，見到有個紫色嘅信封，直覺話俾我聽，呢封信一定係你寫俾佢。我知道咁樣做好唔啱。但我實在太中意阿 Tim， 我唔想冇咗佢，所以我攞咗封信嚟睇，睇咗之後，我仲收埋咗封信。你點可以咁樣做㗎？你根本就係剝削緊佢選擇嘅權利。我知我咁樣係唔啱。如果上天而家要我走，我都願意。咁啱呢個時候你返咗嚟。唔知係咪上天想俾個機會我向你贖罪，可以還清翻啲債俾你？還？你覺得可以點還啊？你知唔知你最幸福嗰7年我段婚姻幾咁痛苦啊？我而家只可以補償到，就係將阿添還翻俾你，有你喺阿添身邊，我走都會走得安樂啲。有啲嘢唔係話你借就借，你還就還。當日你扣起呢一封信，你就係唔俾佢揀啊！你覺得佢今日會揀翻我咩？派派。
你 call 我嚟唔係 Charlie 有咩事啊嘛？第一次化療之後，高體嘅癌細胞指數由70降到50。不過最新報告出咗，第二次化療嘅效果唔係咁理想，佢癌細胞指數一直維持喺50啫。咁係咪即係話佢身體已經開始有抗藥性？如果要佢嘅癌細胞指數下降，我睇需要加重藥力。佢做咗2次化療已經好辛苦㗎啦，再要加重藥力，我驚佢身體捱唔住。但係如果唔係咁做嘅話，佢癌細胞指數好快就升翻上去㗎啦。到時我哋之前所做嘅嘢就前功盡廢。喺嚟緊嘅日子，高太會更加辛苦。佢嘅意志力係好緊要，你哋一定要繼續支持佢。我知你最中意飲蘋果汁，你啲蘋果好新鮮㗎，嗱，有益㗎，飲啖啦。我唔想飲啦，老爺，我覺得唔舒服，我好想嘔。咁啊？啊，老爺，我醒起過幾日就係奶奶嘅死忌啦。哇！不如你幫我買扎花送俾奶奶啦。我會㗎啦，我會㗎啦。奶奶當年病咗咁耐，係咪都好似我而家病得咁辛苦㗎？嗰陣時啊，我睇到佢咁啊，我就會諗點解佢有受咁嘅苦？點解受苦嗰個唔係我？有我留喺呢度獻世啊！或者唔使幾耐，我就可以陪奶奶，到時就唔使好似而家咁辛苦。你嚟做咩啊？阿添，你頭先同 Charlie 講咩？我夠鐘返屋啦，我走先。你頭先同 Charlie 講乜嘢啊？你有沙啦啊！慢慢行，老爺。你睇下我買咗啲乜嘢？你指南餅點會 tiramisu 啊？我仲以為你唔俾我食添。傻啦，點會喎？我見你做咗2次化療咁辛苦，咪買嚟獎勵下你咯。我問過醫生㗎啦，嗱，面頭嗰啲朱古力咧就唔怕食，但係下邊嗰啲 cheese 咧就唔食得住啦。等你好翻先啦，咁啊可以成件食晒啦。試下。不過你要應承我，以後都唔准話去陪奶奶嘅，知唔知啊？你一定好得翻㗎嘛。阿添啊，我有啲口乾，我想飲啲水。我攞俾你飲。慢慢飲，細細啖啊！飲一啖啊！做咩？作嘔啊！我攞藥嚟俾你栽啊！咩事啊，添 Sir？佢作嘔啊！哦，你讓開先，費事整污糟你。點啊，冇嘢啊嘛？冇事嘅，冇事嘅，心口翳悶嘅啫，唔使擔心，呢就係冇事嘅啦。家姐，我揾晒成間屋啦，都唔見 Brandy 嘅，係咪未帶得佢翻嚟啊 Brandy 唔會再翻嚟㗎啦。點解啊？我帶咗佢去睇獸醫，個醫生話佢心臟病好嚴重，年紀又大，建議佢舒服啲咁去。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人道毀滅啦！你點可以咁做㗎？佢有病啫，佢年紀大啫，可以醫㗎嘛？你以前都醫過好多有心臟病嘅人㗎，你點可以整死佢㗎？你勉強醫佢，只不過等佢遲啲咁去，佢可能會好辛苦。而家咁對佢嚟講，可能係一個解脫啦。咩解脫啊？你有問過佢咩？佢話想死咩 ？Brandy 跟咗我哋咁多年啦，佢好似我哋屋企人咁㗎，你點解咁無動於衷㗎？我都唔知你係咪太冷靜，點解會冷血？你好得人驚啊！打錯，邊個打嚟啊？唔使咁緊張，打錯啫嘛。你知啊，
有親人喺醫院啦，最驚半夜3更電話響。家姐唔會有事嘅。今日同 Doctor 好傾過，佢話你家姐身體嘅癌細胞已經有咗抗藥性，想話加重啲藥力。Doctor 好已經最好嘅醫生，我點知信佢？我唔係話唔信佢嘅，你知啦。你家姐而家嘅身體已經好虛弱㗎，佢已經好辛苦啊！再要加重啲藥力，我真係驚佢捱唔住。就係因為家姐已經好辛苦，所以我哋更加應該支持佢同鼓勵佢啊嘛。有時我喺度諗，我哋鼓勵你家姐，叫佢無論如何咬實牙根都要捱落去。我哋咁樣做，究竟係咪啱嘅咧？我哋咁樣做，你家姐係咪真係開心？你想講咩啊？Charlie做完化療之後，佢辛苦到連飲啖水都會嘔啊！其實到咗呢個地步，我哋係咪應該放手，等佢有個解脫啊？做咩我哋無端端要放手啊？佢係你老婆，係我家姐嚟㗎，你諗都唔好諗。我真係有咁諗過，但係頭先電話響，我個心又好驚，我真係好驚 Charlie 出事啊！我真係好亂。算啦，總之唔好再諗埋晒啲無謂嘢。只要仲有半點機會，我哋都唔可以放棄。喂，我即刻嚟。做咩 ？Charlie 有事啊！海生 ，Charlie 點啊？對唔住，我哋已經盡晒力㗎啦。不過高太血好安詳。點會咁㗎？今日仲好地地㗎。初步睇嚟，佢係死於急性心臟衰竭。冇諗咁多，仲有好多事要辦。